如果你做第一間嘅10個鐘，咁啊得410蚊，咁你可以走噶。你走咗之後都唔知幾多日後先可以翻到工。佢同你講一句話：你唔想做啊嘛，咁人哋做咪俾咗人哋做咯。有啲咁嘅事？係啊，李生，你調查問下你啲伙計啦。你講埋咁多，又話呢度去洗手間又唔得，又咩？大佬你嗰日係21世紀。我叫你做24小時，你都唔制，都係你要自己自願先肯做啦。喺香港生活似遊戲，唔係個個啱玩，唔啱窮人玩，窮人負責俾人玩。咁就睇落去咧，而家咧，我哋嗰啲判頭咧，談判得係亦好 reasonable， 勞工處亦好幫手。咁但係佢哋個要求啊，20%幾咧，根本咧我就睇到好清楚，佢哋唔想有結果。我做到隻狗只夠供一塊地板，為一個私人空間走去4慳爛慳，即成1日3餐我慳到1日1餐。我哋啲判頭，佢話喂，如果咁搞唔掂，我哋不如分開2年做啊！我覺得係一個好 reasonable， 係一個解決方式嘅提法，但對方就唔制。我覺得啦，佢哋根本就唔係為幫嗰啲工人嚟做世界，根本就唔係再想嚟談判，而係想有第二啲目的。點解香港人要有間屋都咁艱難？點解成世人都係咁俾地產玩殘？好犀利，來勢洶洶咁啊！係咪李卓人派埋班人嚟同我哋做世界啊？喂，又唔好咁刻薄，又話人人平等，又唔見你哋啲錢係人人平分，你哋所謂經濟平穩就係財富分配不均。咁跟住呢件事咧一路咧就用文革方式嘅方法啦。咁啊就嚟到咁啊整咗我個同事嗰大頭相啦，又整個李生副大頭相。犯法啊！可以控制錢嘅永遠係一小撮人，功能組別嘅功能就係財團嘅護身，官商勾結一早係舊聞，剝削小市民，窮人叫天不應叫地不聞。我個仔啊日日做工做20個小時，點解咧？你估有人逼佢做咩？佢自己做啫嘛，係咪？邊有人逼到人去做24小時啫？窮人好聽叫做基層，窮到就嚟變基民。有錢人如果你仲未明點解會俾人怨恨，我請你苦心自問一問你嘅良心，我上述講嘅種種惡行你有冇份？咁搞法我哋真係冇啖好食噶，當你體諒下我哋啦吓。我都好同情你嘅處境，不過整個行動我哋都係委託另外一間公司去處理。況且我哋實祥集團係一間好有規模嘅公司，犯法嘅事係唔會做嘅。梗係啦，你放心啊，我一定會想辦法幫你。喺我個立場，我係支持嘅，係咁希望樣嘢都解決，唔好搞到好似1967年咁咯。Dollar